we have talked a lot about the do's and don'ts in terms of what to do when making decisions as the human. So, how about hearing now from one of Hong Kong's most beloved veterinarians about cat care from a medical standpoint? This next segment is in Cantonese, so turn on those subtitles if you need to. Wow, thank you so much, Nicole. 好，咁呢一個 segment 咧，我哋今次咧就邀請咗施生啦，佢就係 Pedicare 嘅首席獸醫嚟㗎。Thank you，施生，感謝。咁佢就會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其實有關咧養貓嘅一啲重要信息嘅喎。咁無論你係一位新手嘅貓奴啦，又或者本身咧都有經驗的話咧，其實都冇所謂嘅，一定有嘢學到嘅。咁我哋而家落足耳力同落足眼力咯喎。咁首先咧，其實我哋今次就會講下一啲我哋成日提及嘅一啲話題啦。咁例如貓嘅標準身形、飲食問題、健康問題、BB 問題，又仲有一啲講緊哇點解一定要 check up 咁重要嘅一啲成因嘅喎。咁好啦，今次真係多謝施生，哇好難揾到嗰啲。Thank you。咁嗱，喂施生，其實咧，不如我哋試下一次過講下，喂平時我哋即係養貓咧要留意一啲 general 嘅嘢。其實嗱，例如今次我帶咗一個演員啊，其實佢係真嘅，佢係啦，佢係 Sir Carlos。咁咧，其實想睇下，喂，其實乜嘢叫做理想身形、標準身材係咩一回事啊？因為嗱，我就成日覺得，喂，我隻貓冇嘢啊，唔會我唔肥啊。佢有時睇獸醫咧，都話唔係喎 ，Melody 你隻貓有啲肥喎。咁其實係喂點睇嘅啫？即係當好似佢啊，好似佢咁，其實都幾標準嘅。咁其實我哋都有個 chart 嘅，咁我哋分1至9啦。咁當然1就最瘦，9就最大隻。OK。咁其實最理想就個 score 會係4或者5咁樣啦。咁通常講緊呢啲身形咧，就係你會見到即係你都見到呢個圖啦。如果喺上面睇落嚟係點嘅樣啦，或者喺側邊望係個身形又大概係點啦。咁通常就係起碼都見到條腰啦 ，OK， 見到條腰呢度係啦，咁就講緊條腰呢個位置，可能就見到有個腰型啦 ，OK。咁佢而家有冇腰型嚟而家？其實佢如果企直應該係都有嘅。我哋 distract 下佢先。咁即係咁樣喺上面望落嚟會有腰啦。咁如果係打側身講，睇下有冇即係會唔會有肚腩仔啦。咁正常咧，佢如果係比較 fit 啲咧，係會有個弧度嘅，凹上去啊？係啊，係咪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即係開始平嘅時候咧，就係有啲肥噶啦。哦，係咪真係好似平時咧，即係喺澳門以前睇賽狗，佢哋咪直情凹晒上去嘅？係，就唔使凹咁勁嘅，就唔使咁勁嘅。咁就總之係啦，佢有個弧度啦。咁呢即係講緊肚腩仔腰位就係咁睇啦。咁另外就其實如果觸感咧摸落去咧，就睇佢即係肋骨呢個位置啦。咁摸落去其實你 feel 到有啲肉，但係又摸到骨嘅話咧，其實就都 OK 標準嘅。其實應該係似手背定似手掌啊？如果揀一樣，手背。吓？咁當然咁手㗎咋？唔係，即係摸到骨。摸係咯。係，但係因為呢度唔係好。哎呀！即係代表咧，其實我平時同大家都係一樣嘅，以為冇乜嘢。其實我隻貓其實冇。哎呀，原來係手。咁但係當然啦，摸到骨之餘係會有啲肉包住啲骨嘅。如果淨係皮包骨就真係太瘦。明白，但我成日都用咗手掌嚟作準嘅，唔怪之我成日覺得我隻貓唔肥。手掌就因人而異啦，有啲真係遠都唔諗嗰啲，嗰啲就真係完全摸唔到骨，就真係。如果套用喺媽媽身上，其實好似唔係好得。但係其實咁講咧，其實你頭先講嗱標準體型，其實有冇標準體重？即係好似正常唐貓咁咧，其實有冇話一個指定嘅一個 weight 嘅 range 咧？因為其實落去 size，即係喺 average 裏面，其實係幾多公斤左右㗎？咁睇下佢係貓公定貓女。貓公通常就大隻啲嘅。咁如果你話成貓，可能4-5公斤咁樣。係都好，就可以翻去好好地檢討一下先。如果貓話咧，女仔就通常可能3點幾4，即係最好就唔好多5啦，4.5樓下咯。係，OK，就喺翻屋企重新再磅過晒我啲貓先。好啦，咁嗱，除咗身形之外啦，其實有啲咩即係嗱，我哋知道嗱，身形應該係大概係咁樣如何。咁當然啦，我哋都知道身形係同咩有關啦。
咁梗係食嘢啦。咁喂嗱，食嘢，不如我哋講一講有啲乜嘢嘢係唔可以食嘅先，因為頭先講新手貓奴啊嘛，喺講食啲咩之前，不如講咗有啲咩係彈咩嘅，真係唔得，唔可以食，即係講緊食物各方面咁。佢哋同我哋住咁，可能就係我哋食嗰啲嘢有機會佢唔食得啦。咁最常見即係講緊朱古力啦、提子啦、洋葱啊、蒜頭啊 ，OK。呢啲都係大嘅，OK。要收埋。其實佢會自己揾嚟食㗎，定係佢哋自己？即係我唔知啦。通常有機會嘅，咁但係當然可能比起狗仔嚟講，可能機會低啲。OK。即係提子、洋葱、生蒜嗰啲，OK，全部要收埋晒佢。咁但係其實嗱咁講啦，話就話不能食，即係仲有朱古力，食咗會點先？食咗就咁輕嘅就可能腸胃不適啦，重嘅有機會可能真係會死亡。係啊，咁即係好似提子咁樣啦，你以為好似冇乜嘢嚟嘅啫，係啊，咁但係可能尤其是提子乾 ，OK，可能真係食咗幾粒，有機會可能急性腎衰竭啊，咁可以死噶。其實即係我都on the side問下啦。其實如果當唔小心食咗，其實最明顯嘅症狀係乜嘢啊？如果食錯咗頭先你講嗰啲，屙嘔啊，唔精神啊，咁當然你話朱古力嗰啲可能就會好 hyper，即係會好 hyper，即係可能會嚟咗好係咁，當然係即係但係去到比較差啲嘅時候，可能。有機會會抽筋啊！好啦，咁頭先你講咗話不能吃係什麼啦，同埋一啲即係簡單嘅一啲指標啦。咁好啦，咁又講下啦。平時我哋即係無論新舊貓奴都有諗，究竟係應該食粒粒啊，食鮮肉啊，食生肉啊，自己煮啊，定係食罐罐咧？其實如果你問我都唔係好知點揀，我都係大包抄。其實應該點樣係比較理想噶啦？咁依家係真係越嚟越多選擇嘅，有時候即係主人都唔知點樣揀好。咁其實好多時候都好取決於佢哋中意食乜嘅。咁當然啦，呢個係因為如果佢唔食㗎，你俾咩都冇用，再好嘅都難啲揀逼佢嘅。冇理由餐餐要逼佢食噶，咁係咁，但係另外就即係當然食物嘅營養啦、品質啊、安全性，其實主人都需要注意嘅。OK，咁但係你話每一樣嘢都可能有好或者有唔好，咁可以慢慢講嘅，我哋都好啊。我哋不如由最簡單嘅講，由粒粒講先啦。我諗最常見嘅。都係粒粒嘅。其實你知唔知我細個嗰時養貓咧，我係試過養一隻貓，由頭到尾我係唔識嘅，佢成世人淨係食粒粒嘅啫。而家我諗翻我都覺得好後悔。不過好啦，由粒粒講先咧，有咩利同弊啊？其實利啊，粒粒即係乾糧就好簡單啦，因為即係好易處理啦。例如我哋買翻嚟倒出嚟就係啦，食得啦咁。但係當然有時候淨係食乾糧，有啲貓佢哋本身又唔係好飲水嘅話，就擔心佢會易啲有尿道問題啊、腎啊嗰啲問題啊。尿道都關事嘅，原來係啊，飲得水唔夠嘅話，最常見其實就係可能佢條會生石啦、尿道炎啊嗰啲狀況，咁所以係都真係幾常見。OK， 明白啦。呢個就係粒粒啦，即係好就係方便，唔好嘅就係剛才你講過，即係頭嗰兩樣。咁好啦，咁罐罐咧，咁如果大多數時間餵罐罐得唔得先？我全程又或者大多數時間俾佢食濕糧、食罐罐，又會唔會好啲咧？就佢有啲咩利同弊咧？如果我揀咗呢個 option 嘅話，咁罐罐其實因為媽媽佢哋都係食肉獸啦，咁基本上如果你話主要都係食罐頭，水分。可能都有充足啲啦，如果佢真係唔飲水，咁都未算係一個即係其實都算係幾好 OK 嘅選擇嘅。咁但係有時候佢可能真係淨係食某一種單一嘅嘢，亦都擔心可能長遠佢可能會缺乏某啲嘅營養。咁又或者如果主人可能罐頭嗰度係不停咁樣喺度轉啊，有即係轉。轉得好密啊，有時候亦都可能會令到佢哋腸胃會有不適啊咁樣嘅。咁當然都好睇貓貓本身佢個身體狀況嘅，即係都要 try 下咯，對係嘛？係啊，咁係咯，好味。水分就高啲咯，我估水分會多啲，係啊。對一啲唔飲水嘅貓貓嚟講，其實係即係
係我好似間接咁逼佢飲水啊，係啊，其實呢個都係其中都係一個原因嚟嘅，因為我啲貓即係我屋企10隻啦，其實都唔係隻隻，即係佢就好啲，佢好中意飲水，但係如果隻隻好似咁，呢個世界就少咗好多問題啦吓。咁另外啦，咁你話如果有啲人話喂唔係，我要自己煮嘅，我好中意自己煮嘢食嘅，咁你覺得即係利同弊，其實我有聽過，我唔知係咪真噶啦。就話其實如果當你自己煮咧，其實幾難去掌握到佢啱嘅比例嘅，係嘅營養係咪真㗎？都係嘅，因為有時候我哋主人通常會煮嘅可能就係一即係單一嘅肉類啦。OK， 咁當然都係長期食，其實可能佢營養唔係好均衡啦。係咁可能會缺乏某啲嘅維生素啊、礦物質啊，咁可以令到佢唔舒服嘅，即係長遠嚟講。咁當然，如果真係想食先食，咁好處就係佢keep 住有啲好新鮮嘅食材。OK， 係啦，咁即係主人亦都覺得放心啲，因為自己 prepare 即係準備嚟，自己掌握到。係啊，咁可以掌握到。咁但係如果真係要有一個均衡嘅餐單，就可能真係要問翻啲專業人士咁樣咯。係咯，呢方面就有啲難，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即係我自己都係啦，就算頂啲咩都學你話齋單一食材，其實好難會營養均衡噶喎。我諗當 snack 咯，係咪啊？即係頂多當個小食咁咯。可以嘅，不過當然亦都係佢哋如果真係要少食啊，或者去食啲未食過嘅嘢，有時候可能都真係初頭要試下，即係都要 try 過先噶啦。因為頭先你有講過嘛，如果即係去介入一啲新嘅嘢食，係咪會有咩事出現嘅？哦，因為如果佢從來未食過嗰啲嘢，你又唔知佢會唔會有過敏，有時候一次過俾太大量咧，即係可能有機會會屙嘔。哎呀，咁所以如果真係初頭要俾啲新嘅食材去食試嘅話咧，就可能初頭俾少少試下先，咁慢慢加，或者好似我哋轉糧都可能要慢慢轉，係咯，即係都要慢慢好逐。哇！佢呢個人佢唔逐少喎，但係好啦，咁喂，最後一樣啦，頭先有講到就係生肉啊。其實生肉其實好多人都講嘅，即係除咗你話即係自己先食啊，又或者煮一啲。其實生肉咧，我對呢樣嘢都係打一個問號，因為有啲人就話：喂，如果佢外面本身打獵都係食雀㗎啦，但係有啲人就話唔係喎。如果嗰啲生肉，喂，佢寄到嚟，可能佢已經有溶碎又解雪。其實我唔知啊。你對生肉，你覺得佢個利同弊係喺邊度啊？生肉都係最擔心就係佢即係儲存得唔好啊，好似學你話齋，佢有時候即係運送過程處理得唔好啦，又或者我哋有時候即係解凍嘅時候，可能真係有時間可能耐咗，或者天氣太熱又唔同咗啦。咁有時候都真係會有滋生細菌啦，令到即係食咗之後就真係腸胃變咗，可能你唔知咯，係咪啊？係啊，咁就麻煩啲咯。咁所以生肉其實如果真係想食，都有啲係經過處理，即係凍乾嗰啲生肉 freeze dry 嗰啲係咪啊？咁可以即係叫做控制，即係減低佢有細菌嘅量咯。咁即係希望會安全啲嗰度。係啊，因為佢脫咗水噶嘛，嗰啲係咪？即係脫咗水就應該會好啲嘅。As long as 我諗，即係你唔好等佢受潮影響嗰度，我諗都 OK 嘅。咁但係頭先嗱，你有講到咧，就係話如果俾啲新嘅嘢食佢，喂，如果一個唔小心俾得太多，就會一係屙啊或者嘔啦。咁不如講一講轉糧啦。其實轉糧咧，係應該點樣做先為之正確㗎？其實通常我哋都建議轉糧就慢慢嚟嘅，咁起碼都俾1個禮拜嘅時間啦。咁初頭可能就新嘅糧就係佔少量，可能10粒，即係如果乾糧咁話啦，就10粒8粒，或者可能係本身佢嘅份量嘅1/4，係咯，或者20%，係或者再少啲啦，慢慢加咁樣咯。咁如果佢食即係開始慢慢加嘅時候，佢都冇話特別咩腸胃唔舒服，咁就1個禮拜可以即係順利轉晒新嘅糧咁樣。哇！但係如果中間可能真係有啲即係唔係喎，好似啲大便又爛啲喎，即係又嘔1-2次啊。咁點啊？咁就可能 back off，即係可能減翻啲，或者可能停一停，睇下佢會唔會又好翻咯。如果係嘅話，可以隔多1-2日，佢冇乜事嘅時候，再由少少咁樣開始俾嘅。咁當然，如果每一次都真係加咗新糧，佢都係屙嘅，咁
嗰隻糧就可能真係唔係好啱咯。明白。咁即係嗱，應該咁嘅。等我試下，等我幻想下啲。即係當如果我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可能每次10幾20個%咁樣就分開，可能1個禮拜到。咁我每一格喺度轉緊嗰時，可能佢去到第2格或者第3格嘅時候，咁佢開始屙啦。咁我應該係褪翻去之前嗰個 stage，定係我直情係停喺嗰度啊？你可以減少啲，或者可能直情即係直情去翻原本咁樣原本嘅量，即係 OK 係啊，佢直情唔好隔。即係如果佢屙得勁嘅話，咁但係直情停咗佢啦。如果佢淨係少少啲大便好似腍啲咁，你可以試下減翻啲，去翻上一個 step， 係睇下佢即係咪又 OK 嘅。咁但係當然每一次你再加嘅時候，佢好明顯腸胃唔 OK 就唔 good 啦。咁嗰時又要記住要揾獸醫傾下偈，因為咧好多嘢其實係估唔到㗎。係啊，咁同埋有時候食得耐咗，可能就係皮膚都出嚟問題，即係可能敏感啊嗰啲。會點㗎？有機會可能會痕啊，即係有啲過敏反應就甩毛啊、周身拗啊咁樣。咁因為通常轉涼咧最快見到可能就係腸胃嘅反應先嘅，咁耐咗啲就可能係皮膚嗰度都會開始見到有問題。咁反而如果轉咗涼之後，腸胃皮膚嗰度都好似爭啲喎，咁就可能即係要再揾獸醫傾下偈，再揾個第二隻糧，或者可能食翻以前嗰啲糧。明白。好啦，咁嘢食啦就講咗咁多啦。咁頭先我哋都有 touch on， 大概有講到飲水嘅。其實我哋都知道貓本身都唔係好中意飲水噶啦，即係如果佢中意飲就真係執到嘅。但係當然我哋唔可以咁樣諗啦。咁其實嗱，既然佢要飲水，咁但係其實應該飲幾多水？點樣計㗎？同埋點樣先知佢夠啊？其實1 kilo 咁講啦，其實每日應該起碼50-60 ml 水，即係最理想啦。咁好多其實都未必真係達標嘅，就可能真係20 ml 一 K， 即係每日。有時如果真係食乾糧，佢又真係唔飲水，所以就係一個就係頭先你所講嘅問題啦。咁但係如果貓脫水咧，其實有冇得睇㗎？即係你知貓啲人成日話係飲痛高手啦，但係其實咁。佢飲唔夠水，即係除非佢真係虛脫就嚟瓜嘅啫。但係 otherwise 點樣睇一隻貓係咪脫水咧？喂，咁咧主人有啲嘢可以 check 嘅。咁通常就頸皮最簡單啦。咁就我哋可以咁樣拉拉頸皮，跟住就放鬆。咁正常咧2秒之內應該會彈翻轉頭嘅。如果佢係好慢，即係你放咗之後佢好慢，或者直情唔落啦。咁當然係啊，即係呢個就已經好脫水噶啦。輕微嗰啲有時候主人可能未必好明顯見到，咁但係你見到耐過即係2秒，而佢又精神狀況唔係咁好啊。咁當然如果真係非常脫水嗰啲，隻眼都裂埋落去嘅，隻眼都甩埋啊。係啊，隻眼都可能會紅埋嘅。咁當然同埋有時主人話，點解佢突然之間瘦咗咁多？其實可能就係佢啲水分。即係嚟到咧，我哋見可能就係話啲皮黐住晒，或者啲相都冇乜彈性，就係乾晒咁樣。我真未必係個體重，即係真係輕咗，係啲水冇咗。一部分咯，係啊。咁好啦，咁頭先你講嗱，OK，飲夠水啦，同埋你話即係佢平時本身唔係好中意飲水啦。咁你如果貓冇可能飲得太多水㗎，係嘛？係咪好少㗎？少啊，除非佢真係有病。都係腎貓嗰啲，啲人早期啦，係嘛？甲狀腺問題又會飲得過分地多啦，開始。好啦，咁嗱又講下啦，嗱講到即係嘢食飲水，咁我不如講下便便啦。即係我相信我哋平時睇獸醫咧，好多時候咧，無論你話body check 又好啦，即係我都定期，我都成日揾醫生做 body check，唔係我做 body check， 係佢哋做 body check。咁都係佢哋都話俾個樽你啦，咁啊翻去就攞啲便翻嚟啦。咁其實究竟便嘅形態何謂理想咧？其實咩叫做 good 便便？通常即係最基本嘅就係講緊成形執得起嗰啲就理想嘅。執得起，如果屙咗喺地下，佢唔會黐地一撇。係啊，係成條都執得起咁樣，唔知地，即係冇嘢需要，即係冇嘢黐住張個地下 ，OK 就為之 good。任何唔係嘅都唔得。咁會唔會有太乾咧？但係都會嘅，太乾嗰啲就可能都唔係咁健康嘅，即係要好一嚿嚿佢即係要練嘅。佢你見佢屙嘅時候都好辛苦。係啊，係爭啲。
其實呢個咧，亦都係即係題外話咁講啦。我自己個人嚟講就好中意筆 mouse 嘅。雖然啲人好多人都話喂，即係喂揾個自動機或者揾多人，我唔係，我要自己搞，因為我就好中意研究佢粒屎。有時就帶到手度，喂，睇下裏面有啲咩嘅先。咁當然都係每日都喺度學習緊啦，因為真係一個好高深嘅嘢。如果唔係都唔使成日去筆譜，然後就因為我就好啲，我住喺近獸醫，所以有啲咩咧，我唔使塞個雪櫃咧，我就即刻可以坐車就新鮮攞過嚟啦。咁所以大家記住有啲咩咧，就一定要攞去俾獸醫定期睇下。成日都話咩年年驗身就令你放心，其實呢個係真嘅。好啦，咁頭先講到喂靚仔嘅便便係什麼一回事啊？咁但係我又想問下咧，其實究竟點解會屙爛甚至肚屙啦？頭先你又講到啦，就係轉涼轉得太快啦。咁其實仲有啲咩你見到最 common 嘅成因啦？最 common 如果後生啲嗰啲，可能係啲寄生蟲啦，係啦。咁因為有時候佢哋冇出去，主人都冇意識到，可能要定期杜蟲。咁當然亦都有啲蟲係普通杜蟲藥未必杜得到嘅，係啊。咁呢個我好有經驗。咁係啦，啱啱講嘅食物即係轉，即係如果佢唔啱食啦，咁有時候可能真係有啲貓貓係有啲慢性嘅腸炎啦。OK， 當然即係嗰啲都論盡嘅，即係可能係一個好慢，即係好即係比較長時間，即係但係就間唔中屙下咁樣，又唔係日日屙。咁當然有啲嚴重啲，可能都可以日日都屙嘅。OK，咁同埋就如果佢真係有啲其他嘅身體不適，例如肝腎問題啊嗰啲都可以屙。肝腎都關事，都有機會會肚屙啊嗰啲㗎，係啊。咁屙係有好多原因嘅。當然如果好急性嗰啲，可以係食物中毒啊。OK， 或者即係係咯，係咯。頭先我食咗提子乾啊，咁洋葱嗰啲啊，係。咁但係又咁講喎，即係其實好多人咧。即係都會覺得再等下咪 OK 咯，再等多幾日先啦。其實我細個都成日會聽到，即係我屋企人咁講嘅。但係其實如果真係肚餓的話，都建議真係快啲睇下咩事。因為頭先你都講咗，本身成因都可以係一大堆。咁所以即係我即係喺你眼見咧，其實係咪通常等都係無補於事嘅，都係即係等，好似對於呢件事都唔會因為等而嚟好咗嘛？如果佢真係有問題嘅的話，係啊，基本上即係咁。當然有啲係唔影響佢胃口啊，唔影響精神嗰啲，你再觀察下可以嘅。但係當然等佢唔會無端端唔屙啦。咁係啊，即係都可能係有個原因令到佢咁樣 keep 住屙嘅。咁但係如果真係佢直情好明顯，除咗屙又嘔啊，唔食嘢，精神啊，可能胰臟炎啊，或者啱啱講嗰啲即係肝腎問題啊。嗰啲就真係就真係啦，即係要睇睇佢啦。係啊，即係咁同埋咧，即係呢個亦都係帶出另外一樣我想講嘅嘢啦。就係其實好多人都忽略咗，其實點解定期檢查咁緊要？尤其是前排我睇過有一個報告，就係講緊話，佢哋做過一啲研究咧，就係話其實貓同埋狗去比較咧，獸醫見得最多嘅係狗，係貓係比較少嘅，係因為頭先有講過啦，貓本身係忍痛高手，咁從而我哋有好多種豬，包括以前嘅我咧，就成日以為佢唔出聲咪等於冇嘢咯，係啊，你見到冇嘢咪即係等於冇嘢咯，咁所以就導致會少啲貓嘅主人去帶啲貓睇獸醫，即係如果同狗比較嘅話，咁其實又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究竟即係其實都係驗啲乜嘢？即係或者有啲人甚至話，冇事做咩要驗啫？咁。係啦，咁其實要嚟做乜嘢嘢嘅咧？係驗身都重要嘅，尤其是佢可能開始踏入即係比較年紀大啲，好似我哋人可能40-50歲都開始定期要驗下身，因為有時候有啲比較早期啲嘅情況，啲主人可能會話成日好似匿埋啊，佢都即係好似唔喐啊，以為佢年紀大啫。貓咧，因為好似啱啱咁講啦，因為佢哋都最常見就係可能飲水嗰度都少啲，咁亦都即係佢哋一年紀大啲，我哋最常見嘅問題就係腎病嗰啲。腎病係咁當然呢個係即係比較我哋可能會比較緊張少少嘅嘢啦。但係即係講緊如果佢真係開始有突然之間瘦咗啲啊，食嘢又差咗啲啊，會嘔多咗啊，
或者飲水比即係平時唔係好飲水，突然之間佢會飲多咗水喎，即係比較係之前啊，即係唔係話所謂腎貓突然之間飲多水嗰件事啊，係嘛？係啊，咁呢啲就可能一主人懷疑到有啲咁嘅症狀咧，就可能就要睇一睇啦。咁但係其他例如你話即係可能佢關節唔舒服啊，主人以為佢純粹年紀大，所以唔係好喐啊，瞓覺多啲。咁有時候可能我哋 check 完之後發覺，原來佢係關節痛喎，又或者乜嘢。咁當然如果我哋可以即係見下佢摸下佢啊，或者聽下個心肺啊，啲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異樣。即係如果早期即係有啲咩問題，我哋透過觸診啦，或者可能驗血啊、驗尿嗰啲，發現到開始有啲指數可能唔係咁好啊，咁都可以即係同主人講一講話，有啲嘢可能要注意下啦，咁樣就唔好即係唔使去到真係太差嘅時候先發覺唔得啦，好多都會咁嘅。其實但係咧，我又想問下啦，其實頭先你話啦，即係尤其是老年咧，其實貓老年嘅定義係大概幾多歲左右？通常7歲以上都係開始肥嘅。即係大年紀㗎啦，OK， 好多都已經過咗7歲啦。係嘅，其實因為咧呢樣係即係之前好彩，我第一次養貓嗰時，個獸醫都同我哋講話，你每年去最少驗一次身，其實可以慳翻你好多頭痛咯。就話唔會突然之間有一啲 surprise， 再加上即係其實我自己啦，即係我自己個人經驗就係。其實我前都係呢1-2年先知原來腎病係有早期測試嘅，即係以前係要好似話好勁先至睇到噶嘛，係驗血報告嗰時候係啊，咁但係而家就唔係啦，依家係啊，依家有個早期腎病嘅 test 啦，係啊，我知叫 SDMA 啊，係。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即係花多啲功夫，因為咧好多時候我哋成日聽到最 common 嘅啦，即係尤其是平時打俾我求救嗰啲，我相信可能獸醫都係噶啦。一係就係即係嗰啲叫所謂 delay treatment 啦，即係自己等得太耐，然後先睇獸醫。第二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咯，喂，點解突然間咁？我其實冇突然嘅，如果你年有驗身，其實人都係嘅，其實好少係會咁 sudden嘅。好啦。咁講到呢度啦，咁我想同師生講句 thank you 啊！其實今日我哋學咗好多嘢，亦都好難得咧揾到師生同我哋做分享啦。好 thank you， 再一次感謝師生 thank you， 多謝你嘅分享啊！咁咧亦都咧，即係大家咧頭先聽到咧咁多嘢咧，相信大家咧都獲益良多嘅，原來咧對於咧養貓有更加深嘅了解咯。咁如果大家咧對於貓有其他嘅進一步問題咧或者疑問咧，千祈唔好猶豫，記住咧第一樣要揾下大家嘅獸醫去傾偈嘅。好，再次感謝 thank you 師生。拜拜。